你好啊，係我 J-Man。今日買咗個架，而家試下嗱，呢個冇咪夾喺呢度。係我 J-Man，而家用個咪插咗喺呢度。咁啊老司機系列，咁投資咗少少錢落去啦。今日帶個女去剪頭髮，個女喺後面唱緊歌仔，唔知而家聽唔聽到啦？都好啊，都試下個音效啦，即係我呢個咪喺呢度，佢喺後面唱緊歌。Maggie say hello，this is right here，camera，係啦，即係音效其實係一個好麻煩嘅一環喺呢個 YouTube， 有好多你俾錢梗係好啦，俾錢即係俾貴啲。買啲最好嘅設備咁，而家呢個疫情各樣那樣，咁盡量慳得就慳得嚟又要保持個聲音嘅質素，哇！咁嗱呢個咪好似我唔記得咗嗰陣時買幾多錢，好似10幾20蚊美金。咁呢個架10幾蚊美金，咁加埋20零30蚊美金都 OK 啦。咁喺後面再講多一樣嘢俾你聽，琴日揾到出嚟，點解錄嗰啲聲音咁細，校到最大聲喺個Adobe Premiere 校到最大聲，都係6個 dB， 點解？咁啊，終於俾我揾到，佢有一個地方可以再校大聲啲，又係秘密啊！我唔知點解佢收埋，佢唔肯，即係咁容易俾你調到上去，梗係有啲秘密㗎啦，咩都。咁啊，順便講埋啦，呢個老司機系列即係冇稿冇成咁樣啊，即係好多謝網友而家同我掃版嗰啲留言，哇！有一個問我，你以前係做咩工作㗎？可唔可以講多啲你上半生嘅嘢？想知多啲。咁我第一句覆返佢，我話睇相佬話我108歲命，上半生。即係過咗54歲至再講啦，我都上半生都未過完，即係你唔好介意我咁樣講啊，即係咁樣講係玩嘢啫。咁啊再覆多句，其實我以前係做研究嘅工作，咁啊終於有條友答翻我，係俾人研究。嗱呢啲啦，我特登掘個氹出嚟，就等人咁樣問，我就咁樣答，睇下你哋對唔對得到稿。其實呢個影片係搞笑嘅其中一個部分，留言都係一個好大嘅搞笑嘅部分 ，OK？ 即係有啲創意嘅留言啊，文醜醜嗰啲留言有陣時你玩嘢，我諗到我回覆翻你，笑死你仲得。互動啦，好中意互動咧，即係你做 YouTube 咁啊，有好多人多謝你收看，多謝你回覆，咁啊梗係緊講多謝噶啦，真係好唔好咁敷衍我哋啲聽眾。即係你敷衍埋自己添啊！真係，唉，實講多謝噶，你唔該，人哋咁樣覆你，你唔通唔講多謝啊？即係多謝係好敷衍，咁你有啲創意，掘個氹，大家笑下，互動，句句都係多謝你支持，支持你，你今集錄得好好，你今集聽得好辛苦，講多啲唔同類型嘅嘢，即係你唔係人身攻擊都 OK 噶，其實。係好玩噶，唔係淨係局限喺影片噶，好多嘢噶。譬如上一集咁樣嗱，嗰個畫面一停，好似個 WiFi 接觸唔好，咁你又諗起我，咪又係即係跳出咗呢個熒光幕點樣跳出咗呢個熒光幕，同先人做一個網上藍幕服務課程，係咪？雖然我哋喺世界各地，大家香港人接觸唔到，我都諗過方法點樣喺個電視機度爬出嚟同你哋接觸。咁如果音效好咗，我都唔知㗎呢一刻，即係我要翻到電腦嗰度至知。咁試過幾個方法，咁即係大概做個 test， 音效好似好啲，希望你哋聽得舒服啲。咁舒服啲啦，咁樣飲啖水先。哇，今日好熱。咁有咗消息，咁拉斯維加斯嘅學區已經決定咗啦，出年細路仔又係留翻喺屋企翻學。
我唔知另外啲美國城市係點樣。留言咧，同大家講下，即係又係哇大鑊啦！即係又係叫我做老師，又要做翻老師。Tommy 老師，即係 AV 嗰啲老師又要做翻。咁另外，琴晚收到個消息話，呢個侯斯頓嘅中國領事館要72小時內撤出。而家搞到好僵，好多嘢都好僵，即係好似玩中美玩呢個德薩斯州撲克牌，即係 Texas Hold'em 咁樣。你大我咩？我大翻你，即係自己內裏有幾多料嘅唔知，總之大一路大，乜大嚟大去，最終要開牌嘅喎。開牌，如果你裏邊嗰隻牌唔係輸咗嘅，咁都要企硬嘅，咁真係打噶啦喎。咁而家呢個世界梗係唔想打噶啦。咁有冇啲即係兩全其美嘅方法咧？即係創意即係男人豁咗出去，大聲撐到行晒兩個國家，有冇啲創意啲嘅方法咧？我知唔認得衰仔，有好多嘢都一認衰仔就俾人哋鋸。但有冇啲創意啲？即係創意，好緊要創意。或者兩個國家嘅領袖喺拉斯維加斯整翻場拳賽，隻抽出嚟，兩個人嘅事，唔好搞晒全兩個國家嘅事，兩個人嘅事出嚟隻抽，就算打死咗都係兩個人嘅事，都好簡單，我覺得係咁。或者派個人出嚟隻抽，即係友誼賽，整翻場友誼賽啦，因為即係如果你想即係大家泄咗道氣佢啦，用乜嘢即係打場波我哋拉斯維加斯啲人又有得賭，又有機會飲酒，兩個國家咁就平息咗啦，幾好。我唔係話做話事咯，我想睇嘢啫，我想睇波，就睇拳賽，或者睇女子100公尺正賽。最後召集，實有條友辦嘅嗰陣時，嗰啲陸運會有條友辦，唔知叫咩斌咁樣嘅，讀學校嗰時候唔係好記得佢哋。成男子女子1000公尺裸跑正賽最後召集。咁今集亂噏到咁多啦，後尾補翻再加集係個音效啦，音效即係講下音效，係啦，大家一小 tips 啦，小船嗰啲唔知佢 cover 唔 cover 到啦即係我啲由一個基層慢慢睇住呢個頻道成長，點樣添置設備心態，點解我買，點解我唔買，同你一一分析。拜拜。